嗱，上條片呢，我哋就講嚴明熙現象2.0嚇，即係喺呢一年嚇，我哋 observe 到啦嚇，即係 Gigi 靠自己嗰個能量啦，靠自己嗰個引力啦嚇，喺冇外力嘅幫助啊，冇歌冇嘢派台冇乜商場 show 啦嚇，即係除咗高拍嗰啲之外嚇，點樣仍然咧係能夠引起廣泛嘅關注啦咁到真係等待 Gigi 破繭而出啦，中間而家好多唔同嘅 news，我就唔估埋一份啦，因為我估大家撳上 YouTube 咧，都已經好多唔同嘅各路嘅英雄豪傑咧嚇，從唔同嘅角度啦，抽絲剝繭咁去同大家去估計啦、預計啦嚇，咁我唔估埋一份啦嚇，反正到時要公佈要知嘅，咁我哋大家都會知噶啦咁。咁但係不如一齊講下呢。到我哋等待 Gigi 破繭而出嘅時候，你最想見到邊幾樣嘢好唔好啊？我盤點咗幾樣嘢嘅，咁即係拋磚引玉啦。我主力講幾樣，咁留待大家喺 comment 嗰度呢，幫我補充下。第五位。其實咧，即係點解係5呢？因為即係我就覺得咁樣整數啲啦嚇，我噏5樣啦，留其他俾大家噏啦咁。好啦，即係我上次講話 Gigi 係超新星大爆發咁係嘛？喂，你要得大爆發呢？我上條片都咁講，其實 Gigi 呢係佢唔係話啲作品呢令人哋哇，即係。紅令到個人紅唔係佢本身自己紅啊嘛，由頭到尾都係嘅。其實由 Gigi 出道都係由頭到尾，當然佢啲作品好多人關注啦，特別係即係翻唱會啊，你還是愛你啊嚇，飛飛啊等等啊咁。但係咧佢自己本身嘅嗰個點擊率當然都好高啦嚇，因為係啦有我哋咁值得自豪嘅朱艷粉咁，但係其實咧。你我唔係 no offence 啊，我唔係覺得 Gigi 一路以嚟啲作品有啲咩問題只不過如果你去比較嘅話，有冇一首好似 MC 嘅記憶棉、洪嘉豪嘅黑玻璃嗰種力量嘅歌呢？係好明顯未有㗎，咁所以呢，而家到 Gigi 真係破繭而出嘅時候，我最期待係咩啊？第5位就係一首金曲一首金曲，金曲嘅嘢我唔貪心啦。即係好似吳若希嗰啲越嚟越愛嗰啲，不過一首有時真係一首夠幾廿年㗎啦，係嘛？咁所以咧，俾一首啦，唔貪心一首先啦。第4位係咩呢？第4位好似係報榜嗰啲咁啊。OK， 第4位嗱，喂，首先嗰啲第5、第4位呢係完全排名不分先後，完全係純粹係我諗起嘅順序咁講嘅啫嚇。你問我一首金曲，其實我係第1位好啦，咁MV 即係你知啦，你不嬲如果有收聽恩仔台有一定嘅年資嘅話，你知道咧，我一路就成日俾大家有時咧話我嘅，咁高要求啊，成咩即係按 MV 呢個層面啊，最令我猛憎就係厭。咁原因就你自己抄翻我條片嚟講啦，我費事喺度重複一次我對厭呢首 MV 嘅睇唔慣嘅程度啊。OK， 咁即係喂。你當你而家呢，你打開上 YouTube 嗰度啊，世界各地嗰啲 MV 算啦，我都唔同 Blackpink 嗰啲比啦，嗰啲瘋狂嘅唔知要1000萬嗰啲資本，其實好多香港一啲小眾啲，甚至係可能自家製作嘅 MV 呢，其實都可以好靚㗎。有時唔係個 budget 嘅問題，有時係即係你拍得冇心機啊成啊咁啦。當然即係我唔。厭嗰啲係個別啦嚇。早輪大家有冇參與 Fans Club 嗰個我最喜愛 Gigi MV 選舉啊？咁個三甲都大概係我心水嚟嘅。咁冠軍救生艙就冇得講啦，即係整體由故事性啊、Gigi 嗰個演繹啊、表演啊、個表現啊、開心嘅時候 playful 嗰個表情啦、傷心嘅時候抽泣嗰種嘅傷痛啦，即係都係非常之令人滿意啊！亦都拍到 Gigi 好靚女啦，係咪？雖然有啲朋友仔至今行都接受唔到，有冇親熱啦咁嗰啲咁亞軍今生今世亦都係即係每個 shot 都可以話係即係 postcard 級數嘅靚人靚景好想約你都係亦都最尾亦都有 Gigi 臨場即興加插嘅喊住嚟食焗豬扒飯。
即係導演話：喂喂，Gigi 唔使喊咁啊，咪最喺唔係翻去導演睇多兩睇，咪都係用翻喊嘅呢個 shot 啦，證明嚴總當時嗰個藝術判斷係相當正確嘅咁。咁亦都當然有呢啲好嘅作品啦。咁好係應該係 Gigi 呢個級數嘅 star 應該值得擁有嘅 MV 呢。我覺得係絕對應該值得我哋期待一個更加令我哋 wow 一聲嘅嚇。咁其實Little Magic 嗰時又係即係唔講話唔生有生。Little Magic 其實 Little Magic 咧都有好多好嘅元素啊，即係起碼見到 Gigi 青春活潑啦，係嘛 PE 衫都出埋啦，呢啲係正嘅嘢嚟嘅。咁但係遺憾嘅就係嗰陣時嗰套舞啊，即係點講啊？Little Magic 嗰 part 舞啊，係未排啊，去到演唱會嗰時排。初 Gigi 出嚟現場 live 嘅時候咧，Little Magic 咧都係佢自己手部動作嘅，都係冇成套舞咁嘅配合噶嘛，嗰啲 steps 啊咁去到演唱會啦，先至真係排翻隻真係跳翻出嚟，你覺得完全係兩件事嚟㗎嚇。喺演唱會 Little Magic 嗰個表現成件事係非常非常之正。如果我相信拍 MV 嘅時候咧，如果一早有呢 set 舞嘅話咧，我諗成件事又係會唔同咯。第三位就係一個喺我心目中入邊呢，其實佢已經達成咗嘅嘢，就係咩呢？就係揾到自己嘅形象啊！Gigi 出道嘅時候，當然嗰個齊音嘅髮型對佢有好大嘅幫助啦，令到大家迅速對佢建立一個辨識度啦、談論度啦咁。甚至會 trademark 咗呢個髮型咁啊！有啲人出道嘅時候就係 Gigi 2.0啊咁樣係嘛？呢樣嘢好有趣。咁當然，跟住佢嘅面型或者佢嘅面相係好食到呢個咁嘅齊音頭啊，又係好神奇嘅。佢初齊音度係好短噶嘛，其實真係好蝦人去留啦呢個髮型咁好啦。但係咧，我覺得咧Gigi 又好即係或者係佢團隊啦，喺呢方面嗰個嘅演進咧係好醒嘅。好叻，好聰明，就係點呢？跟住呢，好啦，想咗啲變化啦嘛，唔係好夜夜齊音啦。咁呢，有時就留咯，留長下，跟住呢就可以玩少少嘢啊，或者將佢分下界啊咁。咁令到大家有啲 variety 啦。開始喺唔同嘅情況接受到有唔同髮型嘅佢啦。咁好啦，跟住呢，去到演唱會呢，又去翻齊音，令到大家又回歸翻最熟悉嘅 Gigi。好明智嘅呢樣嘢又係咁，但係跟住呢，少咗見佢啦。咁佢又讀 fashion 咁變咗就 fashion 就其實又真係嘅，你個髮型多啲嘢玩呢，你嗰啲譬如溫頭啊成咁你多啲變化，多啲嘢玩啊嘛。咁所以呢，慢慢地呢，我哋又接受到，同埋係好得意嘅。而家睇翻呢，佢齊音髮型啦，就算佢而家剪翻齊音髮型啦，我覺得未必係好需要好似已經係一個時代一個佢嘅某段。過去嘅一個產物咁樣樣，而家嘅佢係更加時尚啦，即係睇落去更加型格啦，有時戴下帽好簡單，其實好簡單，戴個帽已經好出到個效果啊！咁又係啦，你個髮型長啲嘅話呢，去到唔同 occasion 多啲變化呢，其實係以 Gigi 嗰個面相骨架外形呢，其實你咩髮型呢都好睇，咁所以我覺得佢而家所謂揾翻佢自己形象，其實個形象就係佢自己咯。咁青春係嘛，咁casual 嘅一啲 look，其實已經係好好睇，已經係成就咗一個好時尚嘅佢咁已經為着佢破繭而出嘅時候嗰個形象已經做好一個好嘅準備啦。我覺得而家其實第二位係咩啊？第二位呢，其實呢，真係又係，不過就有啲難度啊。呢個一隻album 好想要一隻 album， 咁冇啦。而家我估隨着嚟緊版權嗰啲問題呢，應該要等儲新歌啦。即係唔使真係好似以前咁呢，即係大碟嗰啲10隻8隻歌唔使嘅，你3幾隻你肯出隻碟我都真係飛身買10隻㗎啦。咁嗰時呢我咪有條片講出黑膠碟嗰次嘅跟住呢，衝落去 CDA Warehouse 等開門咁啱又撞到鐘叔兩個不期而遇根本上因為我哋都住東區咁就冇講冇交流，話會去排嘅，兩條友自己鬼嘅雪雪仔排，跟住呢，都諗住有機啦啩，排10幾啦咁。喂，開門嘅時候呢，阿職員出嚟呢，
徐徐豎起3隻手指，冇搞錯啊嘛？3隻喎話，每間店分得嗰2、3隻喎，即刻搣飛界凳啊！嚇，真係咁，所以呢個唉就冇計啦嚇，要我諗係中短時間都唔能夠達成㗎啦。咁嗱就好得意嘅，不過呢個世界呢，我諗同埋去即係準備呢條片嘅時候呢，係冇同鐘叔講任何嘢啊。咁啊，早幾日去鐘叔屋企打機嘅，咁咧鐘叔呢，竟然隨隨地又係喺即係你知啦，每次俾啲嘢我之前都鋪排噏一大輪嘅，就講人去到咁上下時年紀呢，就中意懷舊噶啦咁又睇佢做啲咩啦，隨隨喺度呢，拎出一個佢問我知唔知係咩？傻嘅咩？我呢啲5張嘢嘅，我點會唔知係咩 Walkman？咁佢送咗部 Walkman 俾我，即係等我懷下舊啊咁啱，好在我屋企都有一啲卡式帶嘅，好似有餅李克勤，有餅周慧敏，好似有餅黃凱芹，有餅草蜢嗰啲咁上下嘢嘅嚇，半點心嗰啲啊。好啦，咁咧，但係咧跟住都中意嘅，其實都中意嘅，但係咧跟住佢送俾我嗰樣嘢，先至係個大驚喜。佢竟然咧自己製作咗一盒咧 Gigi 嘅卡式帶俾我。哇！呢單嘢真係唔同嘅，即係但係第二個層次嘅嘢嚟嘅。當你將個卡式帶咧拍入嗰部機嗰度，冚埋個盒嗰啲 click clack 嗰啲聲，再係撳嗰粒掣啊！而家真係唔知點解而家電器冇啲咁嘅掣 click clack 聲喎，一啪嗰個掣落去嘅時候咧，仲要聽。即一定係音色唔會好靚啦，音色咁靚，不如就聽 CD 啦，係咪？但係咧嗰啲卡式帶咧，嗰啲 track 要生出嚟雙車之間嗰啲沙沙聲，即係好令到你咧係好期待啦。再加上咧，佢哋見你佢嗰個餅帶一路喺度轉咧，係真係翻嚟一路 play 一路成，再加上係 Gigi 嘅餅帶，雖然係自己製作啦，真係有啲感動啊，少少眼濕濕想喊啊！即係呢份禮物啦，加埋個情感懷舊啦，再加埋 Gigi 個元素啦，喂，真係可以話係我近年嚟即係收得即係令我即係最有 feel 嘅一份嘅禮物啦。其實因為細佬7月生日啊嘛，即係中數送俾我咁樣，係咯，咁所以即係慢慢等下咯，我哋就。係啊，成件事鐘叔自己揾然之後呢，佢自己設計㗎，佢自己溫圖咁我好有衝動叫鐘叔整多幾餅俾送俾啲兄弟姊妹咁開心嘅嘢。不過諗都唔係幾好嘅，即係一來我成日聽人講啦，喺台上面抽嘢係犯法㗎嘛，即係 YouTube channel 嗰度另外呢，冇理由即係由我嚟出俾大家嘅，好似唔係好啱規矩咁啊，但係所以都係大家一齊等官方正版嘢啦。即係 beat 係嚟緊嘅，我諗舊歌之前嗰啲就你睇呢個 playlist 我真係呢啲海一包載㗎啦，我估係我啲 band 帶㗎啦。大家如果真係等新 album 要等新歌，我相信即係我聽嘅時候呢，聽過幾次我都翻嚟覆聽過幾次喂。Little Magic 啦 ，Only For Me 啦，救生艙啦，回甘 Crystal Clear， 一水兩方，打開眼界，今生今世 Side B 就好想約你，複雜戀愛這命題，透光者鹽菲菲真話的清高最動人一次。喂，其實都幾鬼齊㗎咁樣，直頭精選碟啦。我最喜愛 Gigi 嘅歌曲呢，係另外開條片得閒嘅時候去排名俾大家聽睇下大家同唔同意我下一個會諗嘅就係咩呢？睇下 challenge 下鐘叔，我再聽多幾次先。你知啦，個個都話一餅帶一個 album 呢個次序邊首歌先，邊首歌後，呢首歌之後接住嗰首歌係有個 message 噶嘛，即係又應該要有鋪排嘅。咁我等我 dap 多兩 dap 睇下鐘叔係亂咁排啊！你問佢冇用嘅，佢實話係即係搞盡腦汁去諗噶。其實我亂咁排就我估佢。等我再 dap 下佢究竟有冇啲咩鋪排先。喂，以為好耐冇拍啲咁長嘅片咯，你知我不嬲係崇尚精簡快靚正啦，冇咁多廢話，直接 straight to the point 咁樣。OK， 嚟緊啦，喂，萬眾期待嘅第一位係咩呢？
第一位有啲大貪啊，呢個第一位，唔好意思啊，呢家嘢應該噴到大家爆咪噶啦，就係咩呢？接受本台專訪，喂，你估有冇可能啊？嗱，即係不過呢啲係瞓覺先會出現噶啦，即係日頭白白我係冇咁喺度 daydreaming 啦咁樣。喂，真係 FF 都好啊，係嘛？接受你睇 Gigi，哇，即係一段時間啦嚇。譬如再破繭而出嘅時候，哇！如果你話能夠安排到接受嚴明熙現象頻道嘅專訪，咁你真係呢啲係有今生冇來世啊，史兒之無憾啊！到時咧，我直頭咧收集大家嘅問題，幫你哋問咁樣，同埋一定要圓多個另外一個夢，就係咩啊？即係公器私用啊！上次咧喺毛生見到嘅時候咧，我太驚啊，笠晒水啊，完全係鼻哥窿都冇嗰隻。其實我係好想同佢握手噶，但係咧我見咁多對眼啤住我啦，已經見到我喂特權上嚟影相，靚仔，即係已經想喐我咁啊！我仲夠膽伸隻手出嚟掂下 Gigi 咩？咁所以咧，如果真係有機會專訪 Gigi，喂，梗係扮嗰啲即係咩啊？CEO 與 CEO 對話嗰啲啊，即刻嚴總你好啊，即係嚟個 business style 嘅握手先係嘛？其實公器私用想掂下嚴總手仔講笑啦。咁其實認真嘅，咁係咯，咁但係冇啦，不過。呢樣嘢呢，我唔大貪嘅，我又覺得即係何德何能呢，細路咁，同埋就算係呢，都要大家幫手。喂，sub 下我 channel，你知我10年都唔會叫大家sub下我 channel 㗎嚇，即係呢啲隨緣啦。我覺得sub下我 channel，等我 channel 呢嗰個訂閱數大啲呢，咁好似點講啊？你嗰個所謂嗰個受眾大啲，或者叫咩呢？你嗰啲雜誌多人買啲呢，你銷量20萬本咁都好似係大台啲啊！而家費事真係好似好奀仔嘅奀 channel 又唔係幾好啦，咁所以大家幫我手啊，整多啲整到我個台呢可以襯得起 Gigi 多啲啊嘛！好，發夢完畢，回歸正常好啦，睇下下條片同大家傾啲咩啦，拜拜。